咁話説咧，MM2H 喺舊年就已經停止申請㗎，咁到依家都已經差唔多半年啦。咁喺舊年嘅時候咧，12月馬來西亞旅遊局就同馬來西亞第二家園協會就開咗一個會，咁就有聲音話啦，可能3、4月嘅時候會重開啦。咁好多客仔就有非常大量嘅問題，咁都想揾到一個可靠嘅答案嘅。咁今日咧，我哋就非常之有幸嘅邀請到我哋嘅 MM2H Association Chairman Mr. Anthony Liu 嚟同我哋一齊交流嘅。咁俾我介紹下我哋嘅海外生活台第二家園嘅首席顧問 Mr. Anthony。咁 Mr. Anthony 喺2003年咧都畢業於馬來西亞大學 University Malaya， 咁喺2012年都正式成立咗 Well Home MM2H Sdn Bhd， 咁喺2018年都正式創立咗 Sweet Home MM2H Sdn Bhd 嘅。咁佢都喺2017年同2018年咧分別得到咗中國銀行所頒發嘅獎項。咁佢都從事咗 MM2H 工作超過10年啦，咁申請成功率已經超過99%啦。咁喺2020年，佢都當選咗第二家園全國顧問嘅協會主席嘅。咁你好 Mr. Anthony， 你好，可以請問下你可以同大家介紹下一個馬來西亞第二家園全國顧問協會係一個點樣運作，或者係喺移民呢方面扮演咗一個點樣嘅角色呢？ OK， 馬來西亞第二家園全國協會全國顧問協會咧，係由我哋全部嘅 MM2H 嘅 agency 咧即係組織起嚟嘅，即係我哋嘅 member 全部都係呢個 agency 嚟嘅，所以我哋嘅協會入邊咧有大概260個 member，alright， 所以我哋平時咧就係我哋協會咧就會攞到最新嘅消息或者有咩 update from government 啊，即係政府嗰度咧有冇新嘅政策或者新嘅資訊咧，我哋就會俾我哋嘅 member 知道嚇。咁之後咧member 咧就會發嗰個消息俾全世界嘅客戶知道啦。所以我哋呢個協會咧所出嚟嘅消息咧一定係準確啦。所以每次我哋都係有咩政府有咩最新嘅消息嘅時候咧，佢會同我哋聯絡啦，會俾我哋知道啦。咁譬如講有啲細節嘅嘢要改或者咩咧，佢哋會通知我哋嘅。咁我哋就會俾我哋嘅 member 知道啦。所以我哋出嚟嘅嗰個消息咧一定係準確嘅。就好似頭先主持人提起過，舊年我哋有同部長旅遊局嘅部長同埋總監或者副總監啦，又開個會。副總監嗰度咧就口頭上咧係有講到第二家園咧應該係會喺3月或者4月 first quarter 咁樣會重啟嘅，所以我哋希望我哋都有跟進啦，所以我哋協會成日都有耐冇耐我哋會同政府嗰度問一問，有冇最新嘅消息？如果係真嘅有新嘅消息嘅話，我哋一定會公佈俾全部嘅人知道啦。咁都想幫嗰啲觀眾朋友問下啦，就係話如果重開之後會同之前有咩分別呢？譬如話會唔會買啲房產啊、買啲債券啊，定係話有邊一方面嘅改變呢？ OK， 呢方面咧，其實政府就未開始透露會改變啲咩嘢，因為據我哋所知咧，政府有 appoint 一間consulting 公司啦，顧問公司咧去做個全面嘅一個點樣講研究啦。呢個公司咧，顧問公司咧，應該係到尾聲噶啦，佢嘅研究已經到尾聲噶啦，所以應該係會即將會俾政府知道大概研究出嚟嘅結果。研究嘅當中咧，我哋所知道政府可能就會提高嗰啲存款。當然存款高係咪淨係都係定期存款，或者係有加啲其他嘅嘢？呢個就我哋未知。提高嘅話，對我自己本身嚟講咧，政府應該係會提高嗰個存款嘅。至於會唔會買房產呢啲，真係未有講過嘅。好多行內嘅人咧都覺得唔一定係會加呢個條例。存款提高咧係比較高嘅 possibility 啦。咁據我所知咧，都有啲香港朋友喺 MCO 之前就已經申請或者批准咗嘅。有效期都係6個月啦。咁而家如果重開咗，咁呢啲香港朋友要點算啊？OK， 呢個問題咧好多客仔都有問過。因為佢哋喺
MCO 即係馬來西亞 MCO 之前咧已經攞到批文，但係嗰陣時咧已經嚟唔切入嚟咗。咁我係頭先你講嘅6個月嘅有效期，但係因為政府我哋移民局咧係都有體恤我哋啦，所以佢講過，如果我哋嘅 RMCO 又好或者 CMCO 又好或者 MCO 啦，已經應該係講最尾嘅 RMCO lifted 咗，即係已經係冇咗 RMCO， 同埋我哋嘅機場嘅重開咗之後咧，咁呢啲客仔咧就可以喺馬來西亞咗，即係入嚟馬來西亞，我哋再會俾多3個月嘅時間咧去補翻呢個approval letter， 即係批准批文啦。所以客仔們咧就唔需要咁緊張，肯定會有時間俾你哋去 process 你嘅嗰個第2家園嘅。咁 MM2H 喺舊年停咗之後咧，呢個東馬嘅沙拉哇政府都推出咗一個新嘅方案啦，叫做 SMM2H 嘅。咁呢個同我哋西馬嘅 MM2H 有咩分別咧？係啊，呢個 MM2H 咧係有應該係講我哋西馬呢度同埋東馬咧係有分別嘅，但係東馬本身都有2個 MM2H， 一個係沙巴，一個係沙拉哇。頭先你講嘅就係沙拉哇啦 ，SMM2H。咁樣舊年9月份咧，沙拉哇政府咧就推出呢個 SMM2H 啦。當時咧，大家都會覺得可以申請呢個，仲可以有地方申請啊。但係佢為其中一個條件咧，就係你必須要喺沙拉哇嘅時候，你至可以提出申請。所以講，如果馬來西亞機場仲未開俾大眾嘅話，你入唔到嚟，你都係冇辦法申請。當然佢嘅 MM2H 嘅 criteria 咧，佢哋嘅條件咧，同我哋呢度西馬或者係沙巴嗰度咧係有分別嘅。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到時你哋可以留言俾我哋啦，我哋會回答你咯。咁都想幫啲觀眾朋友問下啦。咁如果好不幸嘅，佢哋遇到一啲違規嘅 agent 或者好不良嘅 agent，咁佢哋可以有乜嘢渠道去投訴，或者可以點樣做咧？OK， 頭先有講到啦，我哋呢個第2家園全國顧問協會咧係由我哋 member 組成出嚟嘅。咁我哋咧都係由 member 選出嚟嘅。所以我哋通常咧都會發放嗰啲消息咧係準確嘅時候咧，我確定準確，我哋就放出嚟嘅。所以每一次我哋同 member 交代咧，都係需要佢哋出，即係有咩新聞嘅時候咧，最好都係準確嘅，唔好俾一啲即係講俾到一啲意思差太遠嘅話，對好多客戶咧都係唔公平啦。就好似舊年啦，我喺無意間咧睇到一個視頻，講到我哋馬來西亞呢個第2家園嘅協會咧係一個呢個得政府單位，其實我哋唔係，我哋係非營利嘅，即係 NGO 嚟嘅。我哋係咧成日有同政府單位咧嗰度咧有比較頻密嘅嗰個接觸。因為佢哋可以 pass 嗰啲資料或者都係新嘅政策俾我哋嘛，咁我哋就可以 pass 到俾我哋嘅 member。所以一般上咧，如果係真係有不幸啦，咁樣遇到嗰啲有咁樣嘅 agent 嘅話咧，你哋可以去email 咧俾嗰啲馬來西亞第2家園中心，即係我哋政府單位咧去做一個確實啦。因為時間嘅因素，我哋喺呢度就隨機選咗2個問題嚟回答。請問大馬移民局承認良民證有效期幾耐啊？6個月啦，定1年啊？OK，我哋之前嘅政策啦，都係1年嘅時間有效期，所以因為據我所知咧，香港人申請嗰個良民證嘅咧時間係比較長啲，因為需要來回咗。但係開始咧就需要我哋中介寫封信推介啦，同埋讀俾嗰個我哋馬來西亞領事館係香港嘅領事館。之後咧領事館出咗一封支持信，再去申請嗰度灣仔嗰度嘅警察局去申請嗰個良民證。所以嗰度又係等時間又係 reply 翻嚟，所以可能呢個時間比較長啲。所以當時咧應該好多人聽到如果係3、4月重啟嘅話咧，就可能呢兩個月咧就開始有人申請嗰個良民證啦。咁呢個時間我 timing 咧我都覺得係 OK 嘅。我想了解馬來西亞嘅 MM2H 咧係咪亦都可以
成功申請之後咧，可以得到永久居留咧？哦，呢個係唔可以嘅。我哋第二家園嘅政策有講過啦，即係第二家園咧係唔可以 convert， 唔可以轉去永久居民嘅。呢個係唔得，因為時間嘅問題，冇辦法喺呢度咧盡答。咁樣仲有咩問題嘅話，可以留言區呢度留言俾我哋。咁記得留意下一集嘅海外生活台。